人批評我嘅信仰，好似我信嘅一切都係正確。係啊，夠鐘所有都係一切都係正確。我哋嘅信一切都係正確，唔俾人批評。即係我哋教會中嘅啲領袖全部都係正確，所有都係正確，唔俾批評就咁多。我係極端啊，係咪先？同批評又唔同人做朋友噶啦。全部都要有啲朋友都神叫走走咧，有人講我哋教會啲即時絕交，即刻走之後唔使揾我，係咪？即時絕交，我係獨裁到咧，朋友都絕埋，點解同你絕交嘅？社工叫我同你絕，啲教會啲教友都叫我同你絕交，因為唔使聽到你政見廢話，多過情緒嘅問題。我想問真係講完，全部都係同道先做朋友，唔同道講完啦。你食端拍、極端獨裁話我淨係同啲信耶交朋友、新朋友，係啊，會講嘅嚇。